William 杜德元先生，我哋嘅旅遊博士，我哋嘅摯友親人。好衷心多謝大家嚟到同 William 旅遊博士話別。首先要代表 William 去多謝好錫佢嘅家姐，自細就照顧佢、愛護佢、保護佢，仲有都好錫佢嘅，同佢一齊大、一齊玩嘅阿哥。作為屋企嘅拉仔，有佢兩位咁錫佢咧，其實 William 真係好幸福。咁 William 同 Alice 兩個，我稱佢哋兩個叫神雕俠侶。佢哋兩個繼續咧係不斷係為神個事工咧去做，不斷去傳福音。我就係第一個果子啦。有一個消息就係佢守望咗26年嘅表妹夫 Peter。認識 Peter 嘅人都知道佢都係一個心眼，好感動。喺醫院嗰幕 Peter 呢個表妹夫佢未信主，佢竟然佢會話為阿 William 祈禱。嗰幕咧，我真係感覺到神啊！呢個真係呢個係個恩典嚟。而喺嗰一刻 William 咧，雖然係帶住氧氣，但係佢好激動，我感受到佢個興奮。回望我哋係啦，頭先 Alice 所講啦，短短嘅1年半，我哋可以做到超過20場嘅分享會，係一個生命嘅分享。其實唔單單嚟到嘅嘉賓，甚至我哋七少福係啊，都已經成日都好滿滿咁樣承載好多嘅祝福。但係我今日可以同大家講，我哋蝕得真係好有價值，我覺得好值得，係因為我哋賺咗係好多好多，我哋賺咗我哋七小福，我哋好似一家人嘅情誼啦。我哋翻到去望點，我哋咧就當 Alice 係我哋大家姐，William 咧就係我哋大哥，係啦。我哋翻到去咧就好似一家人咁，真係好開心。同埋好多人會係因為嚟咗候機室，嚟咗望點，佢哋有生命嘅改變，但係改變咗佢哋唔同咗，係啦。咁我哋覺得真係好美好。William， 我多謝你。旅遊博士嘅 AGM 就當係 William 佢人生佢呢一個上帝嘅打工仔，向佢嘅大老闆交佢人生最靚一份嘅業績報告。頭先嗰段聖經咁講，上帝俾我哋每個人，我哋有唔同嘅份額。聖經講耶穌嘅比喻有1000，有3000，有5000。但我相信無論幾多都好，我相信 William 嘅人生係賺突啊！認唔認同啊？頭先聽完咁多個見證，我相信有好多。我想如果揾你哋可以出嚟講，可以講到今晚我哋即係喺度開埋飯、食埋宵夜都唔使走啊！賺突啊！所以我好衷心多謝大家對呢一個有啲招積、串串地，有時有啲牢嘈，有啲性格，但係都幾有幽默感，有少少才華，同埋真係好有愛心嘅 William 嘅愛錫，願意將一切榮耀頌讚都歸俾愛我哋到底嘅神。
再次感謝大家。博士，五哥，千言萬語盡在不言中。哥，多謝你喺呢2年幾嘅時間陪住我。天家再見，在話當年，教咗我哋乜嘢先至係活出真正嘅自己。多謝你教。我好相信咧，好多人同我一樣，受 William 嘅生命影響，變得更加豐盛。佢嘅生命咧，依然影響住我。好感謝 William。如果 William 見到我喊嘅時候咧，佢一定會同我講：去喊咩咧？雖然我諗起嘅時候，我喊得仲犀利，但係的確 William 佢信咗耶穌，有得救復活嘅確據。而我哋信咗耶穌嘅人咧，將來喺天家亦都可以再次與 William 相遇。無論天陰天晴，在望點神在。